好，各位今日再同大家研究下隨系詠春。咁我今日想講咧就係其中一項咧，師傅當年咧係教我哋黐手嘅時候用一啲手法，咁叫做走手啊。咁係點樣應用咧？就講一個情況嗱。如果我哋黐手嘅時候咧，應該咧就係嗱，譬如佢係用緊一個攤手，咁佢就係向住我個意識係咁樣流過嚟，咁隻手甚至係有啲力推過嚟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我用伏手就咁樣頂住佢啦，係咪？咁應該咧佢係向住我，我亦都係向住佢嘅。咁邊個一走開咧，就會過咗去對面㗎啦。咁但係咧好多時咧黐手嘅時候咧就會有啲唔同嘅狀態嘅嚇。咁有啲同門咧會開始入，因為佢覺得佢嘅手喺上面咧，佢就開始擲落去啦，擲下甚至向下撳。嗱，咁如果我哋受到人哋向下撳嘅時候咧，有啲人咧會咁樣，好似我而家咧嗱，我而家隻手咧抽緊晒啲肌肉向上抽咧嚟對抗佢向下撳。啊，咁呢個咧就係用咗肌肉啦，就當然唔係我哋隨系詠春主張嘅嘢啦。咁理論上咧，我可以我自己好放鬆啊。如果我小練頭個架構練得好咧，啊，咁你撳咧嗱，我都係任佢撳嘅啊。但係而且咧，你撳住嘅時候咧，我一擺咧啊，佢就受唔起㗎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仲有一個方法就叫做走手。嗱，當佢向下撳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對我係冇威脅喎，因為佢向住個地下啫嘛，佢唔會過嚟我度噶嘛。咁所以咧，我係俾佢過啦，啊，俾佢過咧就嗱呢個就係走手啦，即係話我呢隻手突然間走咗，啊，咁佢咧就會跌咗落去下邊，啊，咁我哋走嘅時候都要講一啲技巧嘅，就唔係咧走個咁大圈上嚟打佢嘅，即係咁樣咧就太慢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咧想做嘅時候係咧，因為我哋經過圈手嘅訓練咧，嗰個腕關節咧都係好靈活嘅。嗱，如果你發落去，嗱而家係撳，咁我一擺，嗱我只要一擺呢一度咧，好似開咗個閘，就等佢隻手跌咗落去。咁我隻手仍然起翻呢個位置咧，我就可以打㗎啦。啊，咁呢個就係當對方向下撳嘅時候，走手嗰個應用。咁同樣地咧，可以應用喺向橫撥嗰個情況啊！如果我係伏手，佢係攤手咧，咁理論上佢都應該向前，我係向前啦。咁但係因為咧，佢可能會覺得我喺外門咁樣壓入去咧，佢想對抗呢一隻手咧，佢就會打橫咁樣頂住佢啦，就向橫撥啦。嗱，但係當佢一向橫撥咧，又係同樣道理，佢對我冇威脅喎，因為佢想打，即係佢嘅手去嗰度啫嘛，都唔係向住我。啊，咁我而家咧一樣咧，我個手腕咧好靈活嘅，咁我一擺，嗱咁佢就走咗過去啦。咁我呢隻手係仍然指住佢咧，我就可以進攻啦。咁呢個就係當對方咧橫向撥嘅時候咧，我點樣利用走手咧嚟令佢隻手走開，而我攞到一個攻擊嘅位置。啊，咁呢兩個手法咧，師傅其實喺後期都唔係特別太鼓勵嘅，不過即係佢仍然係可以應用。啊！如果以師傅後期嘅講法咧，如果對方撥咧，嗱當然我可以走手啦，但係我哋啲力量咁大，我個架構咁強咧，我只要一擺咧，嗱咁即係對佢影響都好大嘅。我唔一定要走嘅嚇。咁但係即係介紹下呢樣嘢咧，就即係話大家係可以多一個選擇啦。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咁多啦。